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K，又到咗 KK 賽馬頻道嘅時間啦。嗱，嚟緊就唔係跑星期日啦，跑星期六，即係我自己真係唔係太中意啊。咁沙田咧就編排咗11場嘅賽事嘅，咁就係兩泥九草嘅。咁草地方面就用呢條 C+3跑道角逐㗎。咁呢條跑道嚟講都係前二手嘅咧，首位咧，因為季尾嚟講始終都係比較着數嘅，即係俾人追咧好過追人㗎。跑11場啦，咁頭場開跑時間就係4點鐘啊，黃昏賽啊。咁第一場就新馬賽嚟嘅。咁另外嚟講，今次3T 都係冇多寶噶，咁六環彩都仲係有多寶，某嘅動用咗100萬噶。咁啊，今次比較多少少啦，咁10蚊一注啊，估計獨得嘅話咧就有600萬嘅。第五口孖 T 都有噶，中咗30萬嘅。咁馬會估計一注獨得都係有500萬嘅。停賽騎師方面咧就艾少禮啦，咁仲有莫雷拉、黃志宏，即係方家柏咧，即係兩個騎師都被停賽噶。近期啲賽事都相當難揀馬嘅，去到季尾咧，咁有啲馬房已經開始收爐噶啦，即係唔好以為而家已經仲有1個月到啊，其實好多馬房咧已經開始部署緊下季噶啦。咁變相嚟講，有啲馬咧出嚟咧，可能係減下分嘅啫，咁真係要分清楚，即係呢隻馬出嚟係想累人啦，定係想贏錢噶。琴晚咧有場馬我真係輸到咧，我自己都係完全唔知點輸嘅。嗰隻日馳千里嗱，咁我係有推介噶，我自己琴日係幾有信心嗰啲日馳千里。嗱，佢入閘嚟講，一注飛打落去到12倍定13倍開跑噶。咁另外我都推介一條 Q 嘅，搭呢個巴閉仔嘅。咁巴閉仔嚟講都係由一注飛打落去變大熱門嘅2點幾倍。咁啊隻巴閉仔放頭啦，日馳千里其實呢場馬好好心機噶啦嚇，入到直路跟住衝上嚟。咁啊巴閉仔咧去到拉斯50話轉就算啦。咁日馳千里臨尾係過晒噶啦。咁我諗住算啦，輸 Q 都仲 win 啦。咁一跑完嗰終點我已經去廁所啦。點知去完廁所出嚟，我見到阿潘頓喺度振臂高呼，我心諗冇嘢啊，點解會咁嘅？跟住即刻咁啊睇翻嗰個終點嗰張相啦。嗱，咁啊真係你話佢贏就佢贏啦，咁真係可以，即係可以話平頭都可以噶。咁我再睇翻嗰個賽事片段啦，即係你就咁開頭一睇一個終點嗰刻，唔係話要影相噶喎，即係贏咗半個頭。去翻睇翻啲慢鏡咁啊，真係贏潘頓啦！壓線嗰下真係技術性擊倒你。但係咧，我琴晚成晚都仲係覺得唔應該係咁樣輸，會唔會係 AI 製作咧？但係冇理由嘅，但係冇辦法啦，咁啊輸就輸啦。另外咧，今晚就世界盃開鑼啦，即係未來嗰個幾月咧，中意足球嘅朋友嚟講都係一個噩夢嚟噶，即係有波有馬啦。一聽到世界盃咧，我其實好中意喺亞洲區度舉行噶，即係我哋自己中國咧幾時夠資格去舉行世界盃咧？如果喺中國舉行世界盃嘅話，就真係非常之舒服嘅，啲時間咧係非常之正。之前咧日韓舉行世界盃嘅時候咧，都係好舒服嘅，啲時間係好好嘅。以我哋中國隊嗰啲表現咧，真係好難會舉辦到世界盃。啱之前有場係熱身賽啊，咁就係中國對泰國啊，咁我冇睇嘅。我只不過喺網上睇翻啲片段咧，我真係笑咗啊！會唔會係 AI 製作？應該唔會啊，係嘛？即係冇理由搞啲咁嘅嘢啊！如果呢個中國國家隊係踢啲咁嘅波咧，我真係建議不如解散咗佢，再重新培養翻啲後生仔啊！可能會一個新局面都唔定啊！即係以一個咁大嘅國家14億人口，即係每一支國家隊咁難嘅咩？真係唔係咁難嘅啫，係嘛？今次嘅世界盃咧，咁就要踢好耐啊！今次多咗好多隊球隊啊！你一輩嗰啲多數都係波牛嚟噶啦，咁我就初選啦，提供幾場咧直播率係幾夠嘅賽事俾大家玩下噶，提供幾場咧小組冠軍啦，咁大家可以有排跟啊，有啲可以投注一次咧就可以有排睇啊。咁嗱，我覺得 A 組方面咧，嗱，如果小組冠軍可以試下墨西哥嘅，因為始終都係主辦國啦，咁係好着數噶。佢今屆嚟講咧係3個國家啦吓，咁就聯合舉辦嘅，墨西哥啦、加拿大啦同埋美國嘅，咁基本上咧就真係要走嚟走去噶。今屆啲世界盃啊，咁墨西哥嚟講咧，咁佢自己主場啦，贏咗就唔使走嚟走去啦，暫時嚟講啊。咁佢而家嚟講有1.7倍喎，咁同組方面唔係好強嘅啫，咁捷克啊、南韓啊、南非啊，咁變相嚟講，我覺得佢應該係可以攞到小組冠軍㗎，1.7倍係接駁率非常之夠嘅。
咁另外嚟講就喺 B 組方面咧，嗱瑞士嘅直播率又係好舊嘅，咁而家有1.58倍嘅。咁同組方面，加拿大啦、波斯尼亞啦，同埋卡塔爾嘅，咁我諗佢應該係可以攞到小組冠軍㗎。咁1.58倍又相當唔錯。嗱，另外咧，如果強隊方面，我覺得荷蘭咧有1.62倍嘅 F 組，咁又係非常之抵買嘅。荷蘭其實今屆相當強，我覺得佢。同組方面有日本啦，咁啊瑞典啦、突尼西亞都有一踢下嘅，咁但係應該即係小組冠軍應該冇乜懸念啊，除非要走線嘅啫。如果唔係嚟講，應該都係可以攞到嘅。仲有就係 K 組嘅葡萄牙啦。嗱，葡萄牙嚟講咧，而家有1.41倍啦，就唔係話即係熱到係冇味咯。咁如果以呢一場嗰啲對手嚟講咧，哥倫比亞啦，咁就剛果民主共和國啦、烏茲別克啦，咁除咗哥倫比亞可以有得踢下之外，基本上都應該好穩陣嘅咯，個主勝即係呢個第一名啊！咁1.41倍係相當之抵玩嘅。咁我提供四組賽事俾大家參考下，但我而家冇睇到可唔可以過關，應該唔可以過關嘅呢個啊。咁就 A 組方面就提供墨西哥贏啊，即係第一名咧1.7倍嘅。B 組就提供瑞士咧1.58倍嘅。F 組方面提供荷蘭咧1.62倍。K 組方面就提供呢一個葡萄牙啦1.41倍。嗱，至於今晚方面咧，就世界盃開鑼啦，咁啊3點鐘有墨西哥對南非啦，咁聽朝嚟講就有10點鐘啦，南韓對捷克嘅。咁呢兩場賽事，我覺得大家可以小注玩下嘅。嗱，3點鐘方面啦，墨西哥主場出擊對南非嘅，我諗主勝都冇乜懸念㗎啦，呢場馬嚇，咪呢場波。嗱，我建議買個波膽過關啦，買1-0、2-0啊，因為通常嚟講咧，啱啱開始踢咧，大家都會手緊少少嘅，比較少開大㗎。咁我就建議墨西哥呢一場波就1-0、2-0啦。咁就南韓嗰場波，我幾相信係和波嚟嘅。咁我建議大家買個0-0咧，1-1啦，買條2串3啦，咁就可以過下癮，亦都唔會好犯本嘅。咁另外，如果大家中意玩大飛嗰啲咧，有啲網中意玩大飛啊。我建議墨西哥嗰場波咧，咁而家要讓到1球半咧，我就覺得有少少風險啊。咁我不如索性買個半場墨西哥啦，咁就1.8倍嘅。咁射翻南韓細咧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如果中意玩大飛嘅網友可以試下呢條飛嘅。馬方面啦嚇，講波越講越過癮啊嚇。咁我都係提供翻即係冇第一場啊，最近啲第一場真係相當唔錯噶。如果就進城區啊，諗住佢冇得輸噶啦。黃寶嚟騎咩咧？嗱，首先嚟講咧，就放出嚟啦，冇人搞佢噶啦，大家都好俾面噶啦呢場馬。咁佢嚟講，佢都係盡咗站噶啦，慢步速放。但係入到直路嘅時候咧，佢真係全程都冇開邊嘅喎，係咁分疆啦。嗱，同埋佢推騎嗰個力度真係唔係好夠嘅話，中段有幾下咧係推得比較有力啲嘅，其他真我覺得係落咗少少啊。反而周同學真係打到飛起啊！咁我覺得呢場佢騎得即係有少少悠閒咗咯，咁就都雖然中條 KO，但係中唔到 win 啊！嗱，今次嚟講咧，我就變咗當第二場係當第一場嚟買啦嚇。咁啊，上次係唔得嘅，有一次啊，希望今次唔好重蹈覆轍啦。嗱，未同大家研究賽事之前，撳一撳手指公讚好啊，抵讚好嘅，咁啊建設性留言啦。訂閱啦，嗱，未訂嘅朋友記得訂閱嚇，訂閱真係唔使收費嘅。講一講我訂閱啦，訂閱人數真係唔夠啊，去到季尾啦，咁大家未訂閱個網友講一講我訂閱啦，等小弟嗰啲訂閱人數可以飆升下，講一講我訂閱啦，撳埋隔離嗰個鐘仔就變到黑色啊，入到去撳全面接收啊，跟手就分享埋出去啦，俾多啲朋友認識小弟啊。另外有廣告嘅時候記得聽埋啦，係一個支持嚟噶。咁嗱，呢一節咧應該可以俾佢做專捉藍馬嘅，呢隻馬就一定唔會話好難嘅，咁但係應該都唔會話好熱。應該係半冷馬。第二場嘅5班1200米嘅賽事咧，嗱，呢場馬12隻馬咧，如果你驟眼望落去咧，12隻馬都有啲機會嘅。
嗱，我首先飛嘅咧就係12號呢隻朗日雪峰嘅。嗱，呢隻馬我今次就一定買嘅，咁但係佢一定會有啲飛㗎。咁啊，今季跑過12次啦，嗱，贏過馬嘅嚇，咁贏馬嗰次就霍陽星騎嘅1002啦。嗱，佢上次咧其實走勢都唔係差嘅，咁復課嚟講都算係咁㗎，即係唞咗成個月咯。咁啊，快跳咗2課啦，亦都有課閘嘅。咁啊，阿黃兆榮試㗎，咁出閘都快嘅，課閘都可以翻到嚟咧，係有啲走勢嘅。但係呢隻馬嚟講咧，佢本身都係贏一次之後咧，其實就要唞㗎啦。呢隻馬嚇，即係差唔多㗎啦。佢上季嚟講都係贏過一次嘅啫，咁今季已經贏咗馬交代嘅。其實呢隻馬咧，如果你話睇嗰個程序咧，佢係似樣嘅嚇，即係個夜馬贏1002啦，雖然發谷啫嚇，咁亦都係唞夠啦，亦都係減到而家29分。咁你話如果冇餐市啊，無謂出嚟冒險啦。咁方家柏都搏到盡㗎啦。我自己覺得上次咧，咁啊莫雷拉都騎到盡嘅呢隻馬，我覺得應該要俾佢唞唞。咁我自己又唔揀嘅。11號呢隻勝在有型，你睇下葉生嗰啲操練功夫。等下季啦，呢隻馬不嬲葉生都係咁噶啦吓，葉生嗰啲馬咧，你急佢唔急啊？10號呢隻建測群英嗱，我這包都唔睇好呢隻馬嘅。點解咧？當一隻馬跑過21次，得個亞軍咁大把，咁無論佢喺陣上有咩走勢咧，咁我都唔會俾佢吸引到嘅啊！即係直播率真係唔夠嘅。咁嗱，以馬論馬先啦。嗱，呢隻馬最近呢2次咧都有啲走勢嘅，咁唔係點會有啲飛啊？上次都仲有啲14倍嘅飛㗎。咁嚟講復課有2個禮拜啦，見隻馬快跳咗3課啦，係有少少進步嘅，咁就由佢進步啦，下季先啦。9號呢隻爆熱，嗱呢隻爆熱嚟講咧，今季就跑過8次啦，贏過1次有3個位置啦。最近呢3次嘅田泥咧都好好走勢嘅，嗱3次我都有買㗎。出嚟跑場草地1002，季尾仲有場泥地都等唔切啦。嗱呢隻馬其實近況相當唔錯㗎。佢跑完上次之後都唞咗成個幾月㗎，咁嗱功夫係有做嘅。隻馬咧無論馬身狀態都非常之靚嘅。嗱今次艾少禮停賽揾翻艾杜拿，嗱近期嘅艾杜拿咧有啲追落後喎，又話鹹魚翻生喎，同之前嘅表現係2樣嘢嚟嘅。咁我覺得呢場馬可以揀㗎，呢隻爆熱啦。8號呢一隻係鄉村樂韻，嗱呢隻馬咧今季跑過5次嘅啫，本身都係腳患前身噶啦。嗱最近呢2次咧係有飛噶，嗱今次過嚟沙田跑1002，嗱快活谷都賺唔到級數，過嚟大場跑啊更加難搞啦。嗱呢場馬我都係唔要嘅。7號文武全能呢隻馬咧仲係4歲啫吓，即係會唔會都係引你落搭嗰類咧？因為呢隻馬咧嗱，曾經喺477嗰場沙田嘅1004啦，幾好走勢嘅，當時跑過第2，輸俾呢隻線路萬里啊，即係本身做咗1分22秒3嘅。咁另外仲有一場55嗰場沙田嘅1004啦，呢場馬咧嗰個際遇唔係太好啊，入到直路一路冇位嘅。最後咧爆上嚟跑過第3啦，嗱都做到1分21秒6嘅。咁以呢2場嘅走勢，呢隻馬應該唔會太差噶。馬上次落嚟5班啦，初落嚟5班跑啦，輸俾肥仔精神嗰次啦。佢有啲飛嘅，走勢一般啦。咁復課嚟講就個零月啦，嗱功夫係有做嘅。咁啊同隻幸福特約咧拍埋個草閘先出嚟跑嘅。嗱呢課閘唔錯噶，出閘快啦吓，隻馬有啲走勢嘅。嗱，今次潘明輝抽過7位啦，係時候即係要嚟嘅啦，因為冇全能，所以呢場馬都係要揀嘅。6號呢一隻新強福盈，嗱呢隻馬其實上季嚟講走勢唔差㗎，佢喺場田泥1002啦，咁就跑過第2，輸俾勁先生啦，點不知跑完呢場馬咧就整傷咗隻腳嘅。一路唞到今時今日先出嚟跑啲今季嘅第1場馬嚇，嗱我就覺得真係熱身啦，呢場馬一啲都唔睇好嘅。5號呢隻萬里雲，嗱呢隻馬其實我今次都幾想揀噶，咁但係唔揀得太多啦，同埋呢場馬佢抽過12位係好難跑啊。呢隻馬咧順義輸到要解釋噶啦，咁跟住嚟講都俾佢唞咗成2個幾月噶啦，咁喺從化嚟講真係功夫做足晒噶啦，啲斜坡啊、拍跳啊、快跳啊、做閘乜都有噶啦。隻馬其實嚟得幾好啊，我見佢啲狀態咧相當唔錯啊，但係今次抽過12位咧，搞到我縮一縮啦，咁呢場馬就唔要字咁解嘅啫。嗱，今次嘅專捉那馬咧，我就捉4號呢一隻果然僥倖。呢一隻果然僥倖咧，係一隻非常之抵食搭大件㗎。佢最新嘅逆
即係易主嗰個價錢咧係8888蚊嘅啫，非常之抵玩。如果我有機會買呢隻馬，我都買得起啊！養唔養得起一件事，起碼買得起先。嗱，原先呢隻馬咧就喺威哥度嘅，咁就後尾拉咗去光頭佬度啦。嗱，唔錯噶，初出一場575嘅沙田1002落嚟5班跑。嗱，呢隻馬咧其實喺5班咧係好着數嘅，呢隻馬係嗰啲5班頭4班尾嗰類馬嚟嘅。咁佢出落嚟5班啦，嗱，當時已經有啲飛嘅啦，咁啊跑過第2啦，就輸俾隻紅黃彬彬啦。本身係做咗1分09秒，5拉士22秒8噶，然後嚟講再出2場都有啲飛嘅。波一波佢先啦，咁啊減下分先啦，而家減到38分啦。喺5班跑唔使孭重磅，孭個129磅。嗱，睇翻呢隻馬嘅操練先啦。嗱，跑完上次之後咧，都唞咗成個月噶啦。功夫就唔係好辣嘅啫，一般都係游水啊，咁啊有2課快跳啦，你試咗課習啦。呢隻馬咧嗰個狀態嚟咗噶啦，即係隨時睇幾時喐手咁解嘅啫。呢隻馬咧今次用優先出賽權啦，加埋黃牌啦。嗱，見佢彈閘又好好反應啦，嗱又快閘啦，比下佢又好好反應啦。呢隻馬今次即係有少少睇定嚟食噶啦，呢一紮馬真係冇咩馬可以救佢跑啊！即係我睇下咧。另外一隻僥倖咁威，冇理由呢隻馬贏唔到嘅。呢場馬去翻佢首本路程嘅沙田1002，嚴格嚟講，你睇下其他啲對手，我覺得佢真係冇得輸啊！我可以擺入去冇得輸吓。咁又出多隻冇得輸俾大家啦。咁就係3場4號呢一隻果然僥倖啊！咁啊，今次唔好預伏兵啊！嗱，3號呢個機械騎士，嗱黃寶嚟，咁始終有7磅減一季尾係好着數，同埋呢隻馬咧，嗱嗰個狀態咧到而家仲 keep 到噶，佢今季都係跑得唔多啊，跑過7次啦，嗱上次係贏得幾清楚嘅，贏隻爆熱下，嗱呢隻馬唔係，即係佢唔係齋泥地嘅雙槍將嚟嘅，草地都可以嘅，咁今次抽過1位啊，呢隻馬都係嗰啲放頭啊，跟前守好位又係好好跑嘅，即係呢啲馬咧 Q 腳你要預翻佢一隻嘅。2號呢隻紅衣財神，呢隻馬今季3歲嘅啫，跑過5次啦吓，咁呢隻馬上次嚟講就輸到真係要解釋咁滯嘅，表現係難以接受嘅，但可能黏地啦，即係有時好多馬咧，一啲新馬咧，佢如果唔適應嗰個軟黏地係真係舉步維艱嘅，咁佢復課嚟講咧都快跳咗6課噶啦，即係馬係有啲進步嘅，咁但係又未至於可以季尾用得到啦，咁我覺得留翻下季啦，呢隻紅衣財神。1號呢隻海王，近期嚟講都好多人追鄭俊偉埋齋嘅，我一啲都唔替佢擔心噶。阿 Michael 井咧，佢每一季都係嘅啦，佢硬係留翻幾隻咧好嘢咧，臨尾咧救命馬嚟嘅呢啲啊。呢一隻海王咧，嗱佢今季嚟講跑得唔多啊，跑過8次啦，有一個第3，呢個第3就416嗰場1400攞到嘅。嗱嗰場馬做咗1分22秒1嘅，都相當唔錯啊呢隻馬。嗱呢隻馬咧跑完上次之後唞咗個月嘅，功夫係有做嘅。嗱呢隻馬咧俾我印象最深刻咧就同嗰隻搖搖日上拍跳嘅，佢沿途咧同佢搖搖上咧係頂住搖搖日上噶，即係唔錯喎個走勢，彈埋個草閘先出嚟跑啦，蔡明少自己彈嘅啦。嗱呢場馬呢隻海王咧可以捉佢嘅，一定係冷門嚟嘅，今次抽過11位。嗱，今次嘅專捉攬馬就係2場4號呢隻果然僥倖，亦都係一隻冇得輸嚟噶。咁以上就係今次專捉攬馬嘅全部推介，記住推介係冇實中嘅，大家一定要管到隻財富風險啊。咁另外嚟講，如果玩 Q 嘅朋友都係一樣啦，如果中意自己捉 Q 腳嘅，可以自己去揾噶，因為最近小弟捉啲 Q 腳都唔係話真係太準成嘅啫。另外會員片咁提供咗5場單 Q，每場中1隻啊。唯有繼續努力啊！嗱，呢一節嘅專捉攬馬已經全部推介完畢噶啦，希望大家都係個愉快嘅星期6啦。咁聽日係冇賠率攻略噶啦，所以今日嚟講都介紹翻幾場波俾大家玩下啦。記住啊，如果要開工嘅網友唔好睇波睇到咁夜啦，我自己就唔睇啦，始終都係身體要緊啊！嗱，希望大家咧注重身體啊，身體健康啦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